越搞會越好重㗎，越搞就越重嘅，係啦。耕耘一分收穫就係咁解啦嚇。有冇手痛啊？有冇啊？係啦，好重啊，其實好難搞啊，要交法。如果交唔到就應該又唔係麵粉，我哋碗都淥埋我哋。個切割工具。Yes。好唔好食啊？可唔可以食雪糕嘅？哦，犀利！哦，大家可以話好食咁啊！佢個十字嘅我哋嘅，邊得我哋嘅？好，咁我哋嘅，多謝。